食住其實差唔多，廣東旅遊更超班。大家好，我係廣東旅遊嘅生仔，歡迎大家查詢我哋呢一條團號為 BHN046嘅線路。喺翻呢條線路方面，我哋係會去到湖南郴州嘅3天線嚟嘅。咁啊喺翻呢個景區方面嘅話呢，我哋亦都會安排大家呢去到一個攝影嘅天堂，國家嘅5A 級景區東江湖啊，係屬於我哋郴州8景之一嘅喎。亦都會去到我哋入住郴州嘅準4星嘅酒店啊。2晚連住同樣一間酒店，就唔使晚晚搬行李啦。除此之外，亦都會去到我哋嘅小鳳凰古街、郴州嘅玉猴街，體驗一下古色古香嘅雅瑤坪小鎮。喺翻美食方面，亦都為大家安排咗地道嘅清遠雞、滋味宴、東江湖魚鮮宴，以及我哋嘅福成稻田鴨風味宴嘅。咁樣一條好玩好食又可以影翻幾張靚相嘅呢一條線路，歡迎大家叫埋你哋嘅親朋好友一齊嚟報名啦！唔該晒大家啦〜